呢個係我哋嘅入口，我哋架車就喺呢度入嚟噶。入嚟第一件事見到嘅就係1至到7號營，我哋而家去1至到7號營度睇下先。咁兩隻小動物仲喺度啊！我哋去睇下佢哋。見唔見到隻小動物啦？佢就係狐狸啊！佢紮營長啲。Hello。今日攞個手機嚟啊！呢個有個 water slide 喎，我哋睇下有啲咩行。可以沿住條河行嘅。繼續睇翻個 campsite，呢度咧有啲係紮營區嘅。呢個 top。
又有個 toilet， 一號型。小動物仲喺度啊！一陣走嚟探你。呢度有 campfire 咯。
有可愛嘅小動物啦。係21去25號嘅東西，我哋入去睇下。21號，25號。23號，65號，64號。每個 campsite 都大㗎啦，呢個係62號，同埋 campsite 同 campsite 之間都有好多棚嘅樹。61號，哎呀，我有啲迷路添。廁所，呢度嘅廁所都舒服乾淨，唔得啊！冇廁紙、冇床、冇蜘蛛網，超級乾淨。